我叫 Angela 咁樣咧，事不宜遲啦，時間冇多，咁咧就分享翻我落麗果喺我身上有啲咩體驗啦，咁樣，咁咧就好幾個體驗嘅，咁我舊年咧就9月18號確診咗癌症啦，咁當時係乳癌嘅，咁因為咁樣咧，我就坐低就睇下我應該食啲乜，我應該改善啲乜，咁應該點樣去做嘅。咁結果咧，我就每日飲1樽嘅樂麗果，我 set 咗成個嗰個保健品。當然我係唔止樂麗果嘅，我仲有一個叫做薑黃素嘅。咁因為咁樣，我當初一驗到嗰陣時係擴散性，佢哋叫入侵性癌細胞。咁呢個意思就係話，呢個癌症雖然係乳癌喎，但係佢係可以擴散嘅。咁所以醫生都好緊張，佢就盡快同我安排要做一個叫切除手術啦，咁樣。咁我由9月19號，舊年2022年嘅9月19號，咁我開始每日1樽樂麗果啦，咁啊跟住仲有少少其他嘢，有機會我下次就詳細再講翻。咁跟住到我10月21號，咁我就走去浸會嗰度再抽多一次針，再 check 一 check。咁啊嗰日咧我就帶埋我個 agent 去，點解咧？因為我要 claim 危疾嗰啲保險啊嘛。咁結果當個醫生俾個報告我嗰陣時候，佢就同我講啦，我勸你唔好攞呢份報告去 cam。我話吓，點解啊，醫生？因為你呢個係 ADH，ADH 嘅意思係咩咧？佢哋叫做原位癌啊，喺佢哋危疾嗰個角度，原位癌咧有啲危疾嘅保險係 cam 唔到錢嘅。咁所以同我一開波係擴散嘅，到我1個月之後變咗原位，大大改善咗。咁當時咧，我一驗到嗰陣時候咧，我嗰個癌細胞咧係0.7公分嘅。咁直至我10月27號，因為1個禮拜後我已經一早約晒醫生要做切除嘅啦。咁我係做局部切除嘅，係我右邊嚇。當時切咗之後，咁個醫生話翻俾我聽，佢話啊，你嘅癌細胞細咗好多喎，得翻0.3公分，由0.7公分變咗得翻0.3公分。咁我梗係好開心啦。跟住醫生話啊，你繼續要做電療。咁我好大膽同醫生講，我話醫生唔做電療得唔得啊？咁樣。咁當時因為我話已經細咗一半咯喎。其實當時有朋友同我講話，你可以唔做嘅，但係我話唔好啦，唔好搏啦。我屋企有人都係醫生，佢就唔贊成我咁樣做，咁所以我就切除咗而我出院咧，我喺禮拜一10月27號朝頭早7點半入院，跟住我第二日醫生就巡房，朝頭早巡房就同我講，啊 Angela 你有冇問題啊？痛唔痛啊？邊度有？我話冇事喎，唔痛喎，咁啊得啦，咁你下晝出院啦，咁樣2日就已經可以出院啦。咁啊切咗2刀，咁我恢復得好快嘅，因為我事前咧係有配合埋維他命 C 嘅，促進你嘅傷口愈合，所以維他命 C 係不可少嘅。咁因為呢個情況咧，我成日我成日自己同自己講啊，我話個天咧俾我賺咗噶啦。嚇你話癌症你都賺咗，其實咧原來因為我透過每日飲1樽嘅樂麗果，連到我嘅坐骨神經痛同埋我兩隻腳嘅嗰個膝頭哥嘅痛，完全已經燒到9、9、10啊！因為以前咧，我坐骨神經痛嗰陣時候係 L3、L4、L5 椎間盤突出，咁咧係痛得好緊要嘅，痛到瞓唔到覺嘅。咁我每一晚咧都要攞住個毛巾喺個腰嗰度墊住，我先至可以瞓到。咁跟住咧，我就睇醫生啦，睇專科。頭先有位伙伴都有分享咗，睇真專科2000零蚊就走唔甩㗎啦嚇。咁跟手咧，睇骨科嗰啲專科咧，佢就話啊，你嗰度全部黑晒啊，照個 MRI 都成5、6千蚊嘅。咁所以你計一計條數，咁呢條都唔係大數喎。最大係咩咧？當我坐骨神經痛嗰陣時候，我係差唔多1個星期去3至4日睇物理治療，我大約前後睇咗40-50次。每一次物理治療，我相信大家有睇過都知啦，700-80蚊走唔甩啦。計下呢條數咧，都3萬幾4萬蚊嘅嗰條數。咁跟住咧，因為嗰1個月我飲咗樂麗果，而導致我發覺，咦，我有一日我覺得，咦，點解我冇乜痛嘅咧？咁樣，我自己，因為我唔覺啊，我自己唔係好覺，我突然間有一日自己感受，誒，點解我冇乜痛嘅咁樣？原來嗰個樂麗果咧，消炎係非常好嘅，身體嘅炎症。但係頭先有個 partner 亦都講過嗰個份量嘅問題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你好嚴重嘅椎間盤突出、坐骨神經痛，我建議你未必一定好似我咁飲1樽，1日1樽。
嚇，但係你可以一日由半樽開始，好快你一定見到效果。但係如果有炎症嘅咧，一定同大家講聲，一定加埋呢個薑黃素嚇，呢兩樣嘢係天下無敵嚟㗎，孖寶對於身體炎症非常好嘅嚇。咁另外咧，我除咗咁之外，膝頭哥痛咗好多年㗎啦，痛咗廿幾年。膝頭哥痛，因為身體肥胖而導致我行路啊開始痛，初初上樓級痛，跟住落樓級痛，最後痛到行平路都痛。咁所以咧，我飲咗呢個樂力果之後，我膝頭哥咧，咦我都發覺，咦好似呢排冇乜點膝頭哥痛嘅咁樣。咁所以喺呢一度咧幫咗我好多嘅。咁我建議咧，如果大家將來咧飲樂力果咧，有幅圖大家睇到嘅，佢改善凍痛啊，同埋改善呢個過敏啊，同埋體能不佳咧，因為佢有200幾種營養素。咁稍後你聽翻另外一位專家去講翻就得㗎啦。咁建議大家喺個分量嗰度不妨可以調整一下。咁當然，如果你冇病冇痛嗰啲，你唔使好似我哋飲咁多㗎，一日30ml 至50ml 啊，早晚一杯就 OK 嘅啦。OK，咁我分享咧就到呢度為止啦。好，交翻個咪俾我哋嘅 MC，唔該。好，唔該晒 Angela。